大家好，又係我哋2025年整全心靈醫治年會嘅時間啦。今年我哋嘅題目就係共同破繭，蛻變新生。我哋好高興咧，我哋今次咧請到朱浩年博士同我一齊分享如何抽絲剝繭。多謝你啊，朱博士。大家好啊，我係朱浩廉啦，咁好開心今次能夠參加到阿拉法基金嘅呢一個嘅年會啦，有份同大家分享下咁。咁我係道風山基督教叢林嘅靈修導師啦嚇，咁所以今次係去到面對呢個抽絲剝繭呢個題目咧咁咧就我就喺度諗可以同大家分享咩啦咁我就諗到其實即係當我哋講蛻變嚇，即係破繭嚇。咁其實就係當毛毛蟲即係佢喺個繭裏邊嘅時候，即係我就聯想到佢有一日咧，佢察覺佢自己咧唔係毛毛蟲，其實係一隻蝴蝶嚟嘅。咁佢先至會有能力同埋有動機，有一個決心咧嚟到去破繭而出啦咁樣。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機會咧，俾我哋嘅環境啦，或者過去嘅一啲嘅經歷咧，蒙蔽咗我哋原來嘅身份。並且呢一種嘅蒙蔽咧，可能已經即係深植咗咧喺我哋嘅心靈嘅裏邊啦咁。咁所以今次咧，我會即係打算咧，從一個靈修嘅角度啦，去分享下我哋點樣喺安靜嘅裏邊透過默想操練，重新咧喺主裏邊咧揾到我哋嘅身份同埋價值。咁樣我哋先至能夠咧有一個嘅動力咧即係嚟到去破繭而出嘅。非常之好啊，好期待啊！原來我哋嘅身份咧，我哋成日都被蒙騙，我哋以為自己一條蟲啫嘛，原來唔係喎。喺上裏邊，係我哋一隻好靚嘅蝴蝶嚟嘅。但係係，咧，蒙蔽咗太耐咧，根本自己都唔相信自己可以變蝴蝶，係咪？冇錯，係啊係啊係，好多時咁但係又毛蟲變蝴蝶咧，呢個過程咧，即係都幾迂迴曲折嘅喎，因為真係睇起嚟都唔似係蝴蝶啊。咁嗯係要點樣要將裏邊嗰啲好多嗰啲叫做好似繭啊，好多似好似啲假裝嘅殼咧，要一層一層咁剝出嚟，剝下咧就發覺原來嗰啲都係一啲假嘅自己嚟嘅，假嘅包裝，唔係真實嘅自己。所以咧，冇我哋好高興就係話有朱博士幫我哋咧從靈修角度去睇到我哋，嘿，其實咧。我哋應該知道，我哋唔係隻蟲嚟嘅，我哋仲有更深嘅價值喺神裏邊。咁我咧就會幫大家咧，從一個心靈、一個身體角度咧，去點樣揾到我哋被蒙騙嘅卡住點。我哋有啲點係真係好得喺嗰度，所以你話點睇都睇唔到，隻眼睇唔到嘛，因為嗰隻眼俾啲嘢蒙蔽住啊嘛。就係如果我哋揾到嗰啲蒙蔽點嘅時候咧，可以一層一層咁抽絲剝繭出嚟咧，慢慢慢慢，我就見到自己真正嘅真相，原來係一隻好靚嘅蝴蝶，所以好期待朱博士咧係同你一齊去分享呢個年會嘅講座。係，大家咁話好。好，請大家記得啦，我哋今年嘅7月26號早上9點，我哋開始年會第三講，如何抽絲剝繭，到時同大家見面啦。拜到時見。拜。拜。